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鬼同你做朋友。今日星宇宮嗰兩位師傅就同我哋講埋其餘嗰4個宮位嘅風水啦。2026年馬年嘅風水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講邊個先呢？二號仔。好，呢個二黑。咁二黑就所謂細病位啦、小病位啦。係啦，咁咧就飛到去西北方。係啦，咁二黑屬土嘅。咁就我哋就要用金嚟到去攝走佢。金，咁我成日聽到啲師傅話要擺葫蘆啦。點解成日要講擺葫蘆？葫蘆咧，佢本身咧可以吸同埋放嘅。佢你病氣嗰啲咧就可以同你吸走啊嘛。係啊，咁同埋記住喎，用一個銅葫蘆比較好啲喎。係啊。因為用金嚟到去攝走佢啊。係啊。咁嗱，銅葫蘆有冇咩要求咧？我就咁買個銅葫蘆翻嚟就得㗎啦。都係嗰樣嘢啦。定係潔淨下佢先，定係要開口。你想去吸嘢，咁梗係打開口先吸到啦。係，即係就算佢有個蓋嘅，你都要，因為有啲係擰得開㗎嘛。你揀嗰啲係要開口嘅，就唔係話成個出嚟密咗口嗰隻，嗰隻就唔啱嘅。嗱咁我因為啲師傅就話要擺啲葫蘆瓜，其實有咩分別咧？嗱，如果你就咁擺一個葫蘆瓜咧，咁即係嗰啲天然嘅真嗰隻啊嘛，其實咧就擺呢個宮位咧就唔係咁啱。但係如果你想我想用天然嘅冇問題，咁你就買2個8字咁樣綁住，即係交叉咁樣。係啦，但係你又最好批咗個頭，即係開咗個頭，要開咗個頭，即係主要都係個頭要開口啦。你要開口啦，係啦，佢先可以同你吸咗啲唔好嘅氣場走啊嘛。咁我擺個銅葫蘆啊，方便啲嘢。擺個我唔使紮個交叉出嚟啊嘛。係啦，因為你要紮個交叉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卦象，一個金嘅卦象，要攞翻呢一樣嘢出嚟先得。因為你佢個物質嘅問題，所以令到佢冇咗金呢樣嘢，你就要做翻個金出嚟。係啦，咁啊最好買翻個銅葫蘆啦。如果你話我嗰度又唔方便掛個葫蘆咁點啊？其實唔係擺喺度唔得，咁一定要掛住嘅。唔使擺到得，有啲人嗰個位唔方便啊嘛。你連擺喺度都唔都唔方便嘅。咁點算咧？有咩方法咧？仲有咩方法？點算？我而家話你擺都擺唔到，你唔好喺嗰個位坐咯。嗱，首先啦，咁你可以啲舊鎖匙咧，你咪攞2條舊鎖匙咯。冇位擺喎。如果你嗰度係門啊，真係我明你意思，好似鈴鈴咁樣。係啦，當下佢咯。咁佢有喺個門頭，因為聲音係屬金㗎嘛，都可以幫到下。係啊，嗰啲音樂盒咧上鏈嗰啲啊。你話擺唔到㗎嘛？佢話就唔係。我哋葫蘆擺到點解音樂盒啊？媽師傅。所以咪個人都冇擺，唔好去嗰個位咪得咯。媽師傅，咁你可唔可以每一日去嗰度咪擰2下，即係發條嗰隻音樂盒啊嘛？喺第二度呢個音樂盒喺度擰2下企喺度得。我以為你攞個頭擰2下。總之你唔好喺嗰度唱歌就得㗎啦。即係我攞個音樂盒喺嗰度響，就唔係一定要擺定喺嗰度㗎嘛？係咪？擺嗰度響。唔係，sorry，咁我冇地方擺，即係我拎個人企喺度揸住。好似你而家呢個位咁，呢個樣。好啦，好似啲師傅話齋掛個鎖匙喺度咯。咁你教下勾咧，應該得嘅係嘛？咁即係我要耐唔時係咪響下佢啦？你掛喺度佢唔喐㗎。如果你係嗰度係門嚟嘅，門就冇所謂啦，成日開山都會響㗎嘛。咁樣講喎，你嗰道門如果咁啱擲咗喺個二黑位，你嘅容易病嗰度成日出入喎。你動咗佢道氣。又唔係動嘅，但係因為你成日你門口即係出入㗎啦，咁咪即係你成日經過呢個方位咯。咁如果有張床咪仲大鑊，瞓喺度。係㗎。調轉個頭瞓啦，或者轉房瞓得唔得啊？咁啱到啱，師傅講得啱，即係如果咁啱擲住嗰個位咧，其實我想寧願擲腳好過擲頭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間屋有幾大可以換房瞓啊？瞓廁所咩？唔係咪調轉頭瞓，所以唔係啱㗎，呢個真係啱㗎，唔係講笑㗎。你寧願即係當咗路㗎。冇，即係因為你知香港地咁細咁逼，真係冇乜選擇嘅。
咁無可奈何，寧願係個隻腳入咗嗰個二黑位都好過喺個頭度。我今年個二黑位仲要喺個冷氣嗰度，嗯，係咪仲更加差咧？我覺得係，不過 OK 啦，有化解啊嘛，揾我幫你。嗱，聽到啦，有啲咩揾阿媽師傅啊，媽師傅會幫你啊。OK， 好啦，咁去到邊個咧？3號係啦，3號係啦，3壁咧，嗌交位嚟嘅，嗌交啫，係啦，就去呢個正西位都唔係病咁大鑊。嗱，如果你係做律師啊、講師啊，甚至乎教書先生咧，呢個位啱啦，不停咁要講，使唔使催旺佢？通常就唔吹嘅，你唔使特別去蝕走佢就得㗎啦。咁啊點樣蝕法咧？咁3壁就屬木嘅，咁就擺啲屬火嘅嘢就可以蝕走佢啦。有咩屬火嘅咧？嗱，咁新年期間你咪可以擺下啲揮春啊嗰啲紅色嘢咯。擺個利是封得唔得啊？啲利是封一定要紅色嘅喎。入邊擺啲嘢係啦，跟住紅色，重點就喺紅色度。係啦，重點就紅色。係啦，咁啊你但係入邊銀仔嗰銀仔，哎呀，我孤寒啊，銀咩仔啊？我入張揮春落去都係紅色㗎。寫個財神都得。你唔好咁樣啦。擺張紅色嘅紙幣得唔得啊？係咪？擺張紅色嘅紙幣喺入邊啦。真係唔好咁孤寒，擺銀仔嘅啫。而家邊人用銀仔㗎？病人。真係。佢真係好衰啊嘛！咁或者你可以擺即係紅色地氈啊，或者嗰啲長明燈啊，嗰啲都係屬於屬火紅色嘅嘢，都有幫助啦呢個位。擺下揮春啊、利是封，因為呢啲比較過年咧就通用啲嘅。咁咪即係淨係過年先擺咯，過完年就唔使擺㗎啦。唔係，咁你利是封你咪由佢擺度咯，係咪先？揮春嘅，咁我哋建議人哋咧初8之後咧就唔好再用㗎啦。所以咪轉用其他嘢咯。轉乜嘢？紅色地氈咯。我啱啱講咁多嘢。係啊，地氈啊、長明燈啊、紅色嘅嘢啊、唔係發聲啊，發熱啊，即係發熱啊，唔係發聲，真係㗎，要發熱啊嚇，兩樣嘢嚟㗎。係啦，咁 OK 嘅，係啊。好啦，去到5號啦，呢個5黃星啊。5黃就大病災病位啊！呢個。呢個係啊。仲要飛向南方，正南方，哇！好嚴重。點解咁嚴重？因為個宮位本身都已經自動催旺咗個病星先。點解嘅？因為5黃屬土嘅。係。咁火就會生土。南嘢係屬土嘅。南係屬火。南係屬火。咁啊火就催旺咗佢啦，已經先天性已經催旺咗啦。咁就一定要化解啦，我哋。一定要化解，咁點化解啫？咁土就要生金，唔係，係啦。啱。咁我哋用金嚟到化解啦。擺嚿金喺度。可以㗎。你擺2嚿金喺度敲。即係要發聲嘅，又係要發聲嘅。呢個如果你真係擺條真金落去咧，唔發聲都得，因為佢本身嘅屬性都已經係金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咪學媽師傅話齋咯，你咪擺。貴嘅咩？擺個真金喺度。香港真係有錢人㗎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，你咪又係咯，擺幾嗱唔係擺2條啦，擺幾條鎖匙啦，響啲。係啦，喐得佢響啲，去化咗佢。即係用銅嘅嘢。啱啊，都得㗎。銅錢得唔得？得。不過咧就用銅錢記得喎，最好就係開咗光或者係揾啲撈柚葉、黃皮葉洗一洗佢先啦。因為你唔知佢嗰個來源係點樣嚟㗎嘛。而家通常都係吸嘅啫。再唔係嘅，如果你嗰度係大門口嘅，咁你就揾張地氈。係啦，揾張地氈，個地氈底下面擺5個銅錢都得嘅。咩地氈？咩色地氈？咩色其實就唔使話太講究，因為你個即係最重要係個底嗰個。係啦，底嗰度有幾個銅錢啊嘛。係啦，如果你一定要揀咩顏色嘅地氈嘅，
灰色啦，灰色。因為灰色比較中性。嗯。係啊，你可以揀張灰色地氈，下面擺5個銅錢。嗱，其實咧，我成日聽到人講二黑五黃啦，係即係好似兩公婆咁嘅呢兩個星。其實邊一個係嚴重啲嘅咧？五黃咯，五黃嚴重啲。係啦，因為佢唔止係病星，佢仲有一個災星。係啊，咁要化解嘅。咁如果你話即係驚病痛多啲嘅，咁你其實可以買一個銅葫蘆啊，大就大嗰啲，要有4寸嘅，開口嘅，唔係好大啫，4寸。咁有啲人咧擺個好似鎖匙扣咁細個，我見過，你唔知我嚟做乜？嗰啲太細啦。我之前就係擺個咁細，冇用啊嘛！你最少要4寸，係啦，要開口嘅，咁就會比較有即係用途大啲。即係五黃同二黑都係擺葫蘆，可以嘅。咁我問下安忍水有冇用咧？安忍水都有用嘅，但係安忍水咧容易氧化。如果你真係擺喺呢啲宮位度咧，氧化咗又要換㗎啦。係啊，氧化咗你又要換㗎啦。到時你就久唔久又要揾阿麥師傅。因為我都見過有啲人咧，其實佢講安忍水咪係有鹽㗎嘛，裏邊。佢其實啲鹽都乾晒㗎啦，佢都照擺喺度，有塵，全部都係塵，冇用㗎。乾晒咪即係冇水。冇水。佢有水㗎喎。佢擺到乾晒，佢就係蒸發咗咯，蒸發晒啲水咯。咁你補翻先得㗎。同埋好多塵啊！其實擺風水物係咪唔應該擺咁污糟嘅咧？嗱，唔好話擺唔擺風水物啦，你就算喺嗰個屋企嘅家居嚟講，你都要保持乾淨企理。其實呢樣嘢係好重要㗎。就算你話如果嗰個地方咧有啲咩舊嘅嘢啊、爛嘅嘢咧，你都要即刻去處理嘅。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啲風水物品咧，其實都真係爛晒、斷晒啊！佢都唔換啊，師傅擺喺度嘅，我唔敢喐。咁其實係咪一舊一爛，唔理邊個擺，都應該收起佢咧？係第一時間你收起佢，再唔係嘅，你咪揾翻個師傅咯，上嚟幫你處理佢咯。因為你擺啲舊嘅爛嘅嘢喺度，其實唔好話風唔風水啦，就算係講翻嗰個磁場啊，都會有影響啊。總之屋企就要企企理理啦。係啊，其實乾淨企理係好緊要嘅。好啦，咁最後一粒星啦，7號仔。7赤。賊星嚟喎。7赤係啦，破軍星，咁咧就飛向呢個西南方嘅。其實係咪代表容易有賊入屋咧？都係㗎，容易破財啊、唔見嘢啊、有小偷啊之類咯。咁但係其實每一間屋都會有。係㗎，咁9個方位啦嚇，同埋中宮，個空間都有㗎。係咯。咁睇下你嗰個位有冇重點啊？大門、窗口定係一埲牆嚟嘅，或者缺咗角嘅，咁又有唔同咯。即係如果佢係埲牆，基本上我都唔使點樣理佢嘅，係咪咁講？少啲影響咯。比其他窗口嗰啲好啲咯嚇。如果你話去飛呢粒星，如果飛到落去洗手間嘅，咁啊更加好啦，已經減低咗一半啦。我嗰個五黃星就喺洗手間，咁咪好咯，起碼沖咗佢，起碼減咗一半。但係你要留意個廁所要時常乾淨咯。係啊，同埋如果洗手間漏水，又容易有滴水，即刻要去處理啦。其實就算唔係五黃都要處理啦，唔係滴水，係咪漏財啊？即係我見過即係有一啲客人啊屋企啊，佢話滴水啫，唔係好大問題。嗱，唔好睇少呢啲嘅，滴水都會影響到你屋企嗰個磁場嘅環境嘅。咁你一定要去處理咗佢嘅。係，好，講翻粒星先嚇。好，講翻粒星。7赤屬金嘅。喺邊度？喺西南位。要擺啲乜嘢？如果我真係喺因為呢個唔好嘅星嚟㗎嘛，咁我哋都係攝走佢啦。咁我哋擺啲水。擺杯水啊。係啊，擺杯水喺度啦，又或者用一啲藍色嘅飾物去化咗佢咯。嗱，我想問啦，嗱講晒啦嚇，咁多個宮位，我想問兩位師傅，嗱咁多個宮位，當然唔會擺晒啦。咁好，我係咪應該好嘅，我想求嘅我就擺，唔好嘅我又要蝕咗佢咧？大方向係啱嘅。咁但係如果譬如我想求姻緣啦，同財啦，咁我就淨係擺呢兩個宮位嘅。
咁睇個事主有冇好主要佢有個目標想做先啦。咁二嚟就睇下即係要 set 咗個先後次序啦。係啦，我想要財定係小姻緣先。睇嗰個環境嘅配合啦。咁有啲位我好似真係一埲牆嚟嘅，咁就冇所謂啦。你睇咗啲大門啊、窗口啊呢啲主要氣口位，佢個影響比較大啊嘛。咁我話你日日出個大門口，原來病位嚟嘅，咁一定要執啦。咁即係其實係最主要係睇咗個福位屋企嗰啲門口位同埋窗位，係呢個係首要嘅，跟住先去擺其他，因為你擺晒咁多，其實間屋都好亂。係啊，因為屋企始終都係想潔淨簡單為主啊嘛。係，係啊。你即係一句講晒，唔好咁貪心。你想要啲乜嘢，你就主力去做啲乜嘢，咁嗰個成效咧會比較好啲嘅。但係當然啦，二黑五黃呢啲咁樣嘅病位災位嘅，就盡量化咗佢啦。好似你頭先話齋個五黃位喺廁所啊，咁啊 OK 啦，已經即係唔需要個惡性都減咗一半啦。但係如果佢啱啱喺個廚房嘅話，好嚴重喎，大佬。喺個灶頭咯。係啊，灶頭你話大佬，你越煮就越病啊個人咁樣。咁咪呢啲個情況唔同啊。所以個次序都好要睇你自己屋企個環境。係。其實唯一一個最重要嘅嘢就係潔淨。唔好有塵，唔好有塵，要乾淨，同埋如果有爛啊壞嘅嘢，就最好唔要啦，即刻換咗佢。咁啊，呢樣嘢就比較上着重啲。係啦，保持翻你個家居乾淨，氣即係嗰道氣啊，平衡啊。咁你自然都會住得舒服啲。冇咁多雜物，其實真係好多雜物嘅香港人，唔知點解。呢啲嘢又唔係貴，見到啱又買啲，有時買咗都唔記得咗自己買咗嗰樣嘢喺度。有雜物咪收喺個櫃裏邊咯。總之眼見冇雜物就得嘅啦，我覺得。OK， 好，今日講完咁多先，拜拜。拜拜。